中意食壽司嘅朋友呢，今集一定要留意啦，因為我福田揾到一間啦自助任食壽司同埋日式料理嘅鋪頭啊，仲要抵到冇朋友添。歡迎嚟到最愛出行買飛佛節嘅頻道，我係小明。我今日同朋友嚟咗下沙中洲灣商場呢邊，發掘到呢間壽司鋪，名字叫做卓卓木自助壽司。咁聽聞都係新開咗幾個月嘅啫。咁喺深圳呢邊呢，一個價任食壽司嘅鋪頭呢，唔係太多嘅。咁喺呢度星期一至五午市呢，都係59蚊位，晚市或者假日過嚟食呢，就貴10蚊。咁身高唔夠1米嘅小朋友呢，過嚟仲係免費添啊！咁冇以為咁抵就冇乜嘢食喎。咁喺度成版嘅壽司啊、小食啊、料理呢，全部都係任點任食。咁幾廿蚊食到咁多嘢，唔使諗啦係嘛，直衝入鋪頭啦。咁佢哋鋪面唔算細嘅，咁座位都幾多噶。入座前呢，先喺櫃台埋單，唔需要大眾點評買咩券噶啦。咁因為呢，現場價錢一樣嘅啫。咁有張紙呢，俾我哋剔。壽司可以任剔任揀啊，但係刺身方面呢，如果想食嘅朋友呢，就要額外加錢啦。但係呢度起碼佢哋都有提供啦。咁刺身方面佢哋話係厚切嘅。咁今次我哋就冇嗌到啊，咁嗌多幾件三文魚壽司好過啦，係咪？我淨係睇呢版都見到有超過100款嘅嘢食啦，可以揀。咁除咗有基本嘅軍艦啊、手握壽司之外啦，咁仲有火隻芝士壽司啦。咁仲有幾款呢有特色創意口味嘅壽司喎，咩抹茶啊、蜜糖芥末啊、甜辣醬啊等等。咁你見我哋樣樣都剔嚟試下。咁壽司方面呢，一份係2件嘅。咁另外飽肚之選啦，嗰啲拉麵、烏冬啊、蓋飯啊都有。我比較常見嗰啲日式料理小食呢都食到。59蚊啫喎，就可以揀到咁多嘢食，咁絕對係喜出望外嘅。而佢哋鋪頭呢，仲標榜啲壽司咧係現場即製嘅。咁我都偷偷地裝到啲師傅呢，真係喺度握緊啲壽司啦，同埋喺度火炙緊啲食材啊。咁出品真係相當有誠意啊。59蚊呢個自助套餐啊，已經包咗醬料同茶水噶啦。咁之但係想飲下啲汽水啊、自包飲品等等嘅話呢，咁放心，呢度唔會逐支逐罐同你計嘅。咁只需要加多3蚊，咁呢個雪櫃嘅嘢飲呢，都可以全數任飲噶啦。價錢真係夠晒佛心啊！咁有啲飲品仲係比較特別嘅，咁好似呢隻韓國汽水呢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、第一次飲嘅啫。咁壽司因為即整呢就會耐少少，咁涼菜啊、小食啊、飯麵啊嗰啲就會嚟得快啲。每份料理嘅份量呢都唔算太大嘅，咁驚你食唔晒啊嘛，浪費啊。咁小食嘅味道方面呢，就正正常常、中規中矩咁啦。幾十蚊個價錢唔通俾我乜家姐嘅質素俾你咩？入嚟呢間鋪頭食嘅就係佢嘅性價比啊嘛。主角壽司終於到啦，賣相嚟講呢，絕對唔會差過一啲單店嗰啲壽司鋪啦。唔係講笑，我最近真係有間我媽家姐級嘅任食壽司呢，每個人要成680蚊噶，即係夠我喺度食10次啊！呢度啲壽司質素呢，絕對唔差嘅，都可以話呢超出咗我期望啊！等我試下嚿火隻壽司先，仲暖嘅，好味。至於其他手握嘅魚生壽司啦，都食得出係幾新鮮嘅。咁好似我中意食三文魚嘅人咧，都會覺得佢嘅三文魚咧都係合格有餘啊。咁至於啲軍艦咧就好值得一讚啊！咁咬落去啲紫菜仲脆啊。我朋友話齋啊，呢個價錢簡直係超水準添啦，係驚佢遲啲加價咋。新唔新鮮啊？OK 啊！有陣時呢位四眼哥哥同我傾過下偈，咁原來佢係呢間鋪頭嘅老細嚟噶，咁仲要係我哋香港人嚟添噶。老細都親力親為送餐啊，難怪食物質素都保持得幾好啊。我聽老細講啦，香港嘅人工租金都貴啊，所以都特登過嚟深圳呢邊咧創業啊，咁起碼壓力冇咁大啊。不過呢度咧佢都遇到香港餐飲業咧經常遇到嘅問題，就係請人困難啊。不過我都好欣賞咧老細外廠創業嘅精神啊。至少呢間餐廳咧都做得好有條理啊。食放題任食，我哋最驚就係漏單啊嘛。今次我哋啲壽司同小食咧係一單都冇漏到，全部上齊。90分鐘足夠時間嗌幾轉啦，亦都足夠時間食得飽嘅。哇，59蚊就咁多壽司食啦，即係喺邊度揾啦？就59蚊食到飽飽啦。教下大家點嚟呢間卓卓木壽司咧。中洲灣商場咧喺9號線下沙站呢個 B 出口出咧就最近噶啦。對面咧就係 KK1 嘅商場，一出到嚟咧過馬路咧，沿住呢個方向一直向前行。總之喺 KK1 商場後邊咧，先至係呢個中洲灣嘅商場。其實好多入口都入到去嘅。呢間壽司鋪咧就喺 B2 嗰層噶。總之我落到 B2 咧就一定揾到間鋪頭噶啦。如果唔想上路面嘅話咧，下沙站嘅地鐵咧都會連接住中洲灣呢個商場嘅。總之跟翻箭咀過去啦。去翻 B2 嗰層咧就一定揾到呢間卓卓木壽司噶啦。
咁今次我同朋友呢，起碼食咗每人超過30件壽司啊！咁仲有啲小食啊嗰啲啦，全部都清空晒啊！但其實仲有好多壽司款式我都未試啊！咁抵食，我應該會過嚟幫襯多幾次嘅。咁中意今集嘅介紹嘅，記得幫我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。下次有抵食嘅鋪頭再同大家拍片介紹。下回再見，拜拜。